似乎你哋已經準備好出發㗎啦喎。摩星嶺，摩星嶺食蟲啊？去摩星嶺靈探，摩星嶺好猛喎。善嘢，做下公益啊嘛。我有少少驚，帶咗個平安符咯。呢個叫救我一命鏈，係我媽咪俾我去保護我嘅生命嘅。我真係唔係好驚，因為通常靈探節目嗰啲係先係堅啲噶嘛。我哋呢個係純粹團中其中一集係靈探，所以我覺得係有啲弱雞。Hello， 大家好。Hello。咁啊，我係潘紹聰啦。冇乜事件發生嘅嚇，咁啊大家唔使太擔心。好，文星。咁今日都有你坐陣先啦，係咪？其實就係摩星嶺啦。好多年前咧喺電台做一個靈異節目嘅時候咧，咁啊有觀眾打電話嚟分享過啦，就有一個關於大頭怪嬰嘅故事。咁佢哋踢波啦，咁啊將個波踢咗落公園嘅時候咧，突然間見到咧有一個好大嘅頭嘅一個怪嬰韞咗喺一個籠裏邊。咁我哋見到咧，佢個頭咧啲皮膚咧一層一層咁樣啦。咁最後咧就話呢個大頭怪嬰咧就傳說中埋葬咗喺呢度嘅。所以我哋今日咧就嚟呢度，希望可以俾啲嘢佢啊。哦。咁陣間咧我就開條路俾佢哋啦，就係攞蠟燭啊，攞埋支香，咁咧就每9級咧放低一個。好啦，咁我哋見大家頭先咧就攞住香燭啦，就行咗樓梯啦。今日第一個任務咧就係我哋將一啲溪錢就包住啲銅錢咧去揾佢哋翻嚟啦。咁同埋呢個溪錢，我寫咗啲字喺度嘅，就寫住咩咧？五鬼。顧名思義就係俾佢哋啦，等於佈施啲錢俾佢哋啊，令到佢哋咁揾到之後先至落翻嚟呢一度，係單獨行事嘅。冇錯。咪點？哇！sorry。唔驚，你揾到係好事嚟㗎。係。你揾到呢樣嘢嘅時候，你要俾佢㗎嘛。咁其實你有嘢醒佢，佢就一定有嘢醒你㗎啦。係啊。係啊。令到你紅啲喎，要唔要？咁啊，文星就按住大家嘅時辰八字咧，咁啊呢一 part 裏邊就揾咗幾位成員，就去做呢個 task 係咪 ？Bosco 啦，Marcus，嗱，大家記住係做善事嘅，冇錯，係啦，所以唔使驚嘅，唔使驚㗎，冇關係嘅，係啊，俾啲心機。咁就希望大家揾到啦，翻嚟啦 Nice。好，咁啊 Bosco 成功咗啦嚇，咁啊第二位係邊個？先等我走咗先講。好嘢。如果唔係咧，我就好驚啊！哇！咁我做咩啊？哇！唔係啱啱你唔係咁嘅喎。Nice。好，成功。第三位出發。係。It's me。好，係啦。勁得，冇乜益咯，我覺得。好地地做乜搞人哋啫？哇！好驚嘅喎。Victor 係 MVP 喎，其實佢係。嗱，即係我見到佢唔係一件好事，佢見到我都唔係一件好事。冇錯，唔錯。Nice。嗱，下一個咧就係 Alvin。講開大頭怪嬰啦，傳說就佢要食一啲血生生嘅肉啊咁樣啦。當然唔係俾啲血生生嘅肉佢啦，直接俾豬紅。餵嘅時候就誠心啲。知唔知啊？出發。好，嚟啊！我嗰個都算金金地啦，要餵嗰個公仔食嘢喎，我係好驚咯。嚇，路嚟嘅呢條，有冇多到咧？附近嗱，頭先有冇見到個白熊？你同佢講。等走我先。哇，唔得，有個紅色布，好驚，我真係好驚。係啊，喺嗰度啊！你去啦，你揸住啲豬紅咧，嗰啲豬紅血腥嘢係引嗰啲引得好犀利㗎。唔好意思啊，過嚟做嘢㗎咋。呢度一個，呢度一個，呢度一個，呢度一個。師傅，我見到啲紅色嘅點解喺個 mon 度？哇！喂，唔好咁大動作啊！喂，你嚇親佢啊，唔係佢嚇親你啊！我知道。我依家要做咩？我唔係好記得。化咗嗰張溪錢，跟住再將嗰個銅錢擺落個錢罌度，然之後再餵佢食豬紅。嗱，我知道嗰邊好多人，你頭先同我講咗好多遊客歡迎我會即係喺呢邊。你唔使諗㗎啦，你攞住兜豬紅已經好多遊客歡迎你㗎。
哇！你有嚿豬紅幾緊要，jam 到。哇，真係喎！哇，原來真係。文師傅講唔講到間房有幾多啊？喂， 5個。 5個。呢個其實諗住可以開飯啊！夠唔夠啊？啲朋友係咪好近我？都係㗎。咁我依家佢咪要請佢食嘢啊？係啊，請佢食嘢，請佢食嘢。我過嚟做嘢㗎咋，你食啦。食啦，快啲啦！飽啦，飽啦。就咁擺喺度，係啦，跟住翻出嚟啦。即係攞個豬紅水都算啦，要餵佢食嘢喎。同埋佢哋講翻，即係佢哋因為啲機越 jam 咧，就好似越多好多朋友喺度啦。我接受唔到我同啲靈體有接觸，因為我呢世人都冇任何呢啲咁嘅經歷啦，所以我應該幾晚都瞓唔着。哇！迷咗啊！迷咗。 佢啱啱講得好恐怖喎！我 feel 到佢隻歌唔對路，嗰下就好唔對路。對唔住，我唔應該嗌佢嘅名啊！對唔住。係咪玩大咗？堅定流啊，嗰度啊！有冇事？有冇事？做咩啊？佢啱突然間停咗個人咯。佢入到去嗰下已經唔係好對路啊！散開先，散開先，散開先，俾條路佢，俾條路佢，俾條路佢。喂，等陣我腳軟啊，真係。你坐低先啊，你坐低先。我真係腳震啊，黐線。食啊！好，一人攞咗條先。係啊，陣間打開佢，化燒咗佢。啊，陣間打開佢燒咗佢啊！唔識世界。 OK，晒大家晒。好，好，好咁大家打開佢，燒咗佢啦嚇。咁我睇下條符寫啲乜嘢先。冇錯。哦。有冇歌？你歌到下餐。開先。人係唔可信嘅。我第一次俾人玩嘅感覺係咁，我而家仲驚緊。今日嘅報仇大成功！好嘅，OK 啦，件好事嚟嘅。因為點解咧？雖然大南怪嬰呢件事係假，但係呢一度係真係有好多唔同其他。我哋頭先有燒嗰啲溪錢啊，又有啲絲食啊。咁呢個其實係一件好事嚟嘅，所以做多啲好嘢啦，呢幾隻仔嚇，希望到時知道嚇，志龍師傅，大紅大紫啦嚇，OK，好嘢，多謝師傅。